Hello，大家好。今日咧我就帶埋呢個 partner Mr. Boom 出嚟嚇。Mr. Boom 咧，佢呢個咧係仿真人嘅骨嘅模型嘅，係仿真人嘅嚇，所以唔係一般嘅教學模型。點樣為之仿真人咧？就係我 zoom 近啲嚟睇啊。呢個咧係一個其實好好嘅 sample 嚟嘅，我一直都冇諗到啊。我成日喺度講話喺網上講就話用呢個圖片喺度講話呢個會旋嘅個弧度係會旋嘅。咁其實可能有啲人就唔知我講乜嘢嘅咁，但係有呢個 model 咧，我睇翻呢個 model，其實我可以利用呢個解釋俾你知，因為佢係仿真人嘅所以咧你會某個程度上咧你一望仔細啲望你見佢呢個 model 係歪歪斜斜嘅，見唔見到歪歪斜斜嘅你見到咧呢個立腔啊、立骨腔啊你會見到係一邊旋咗上嚟嘅咁呢個咧係咁樣旋嘅，個頭側在嗰邊，膊頭係歪歪斜斜嘅係仿真人嘅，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好好嘅 model， 可以解釋俾你知咩叫旋，點解唔係 2D 嘅，佢係立體嘅，係咪？當你好似咁樣，佢呢個又係唔直嘅，膊頭係有高低嘅所以咧個頭咧，佢為咗要平衡咧，佢通常都會側去嗰邊嘅咁你會見到啦，個立腔咧，佢係會咁樣旋咗上去你仔細啲留意下呢個位佢係會旋嘅希望你睇得清楚啦佢係會咁樣旋咗上去嘅。咁你再望落啲咯，望落啲去到底骨呢個部分個盤位，你見到個底骨見唔見到？見到個底骨佢係西咗嚟我呢一邊嘅，西嚟邊，上邊就向咗嗰邊旋，向咗外邊旋，個底骨就向咗我呢邊旋，個盤骨就亦都係向咗我呢邊扭咗過嚟，西咗過嚟，係咁好啦。咁腳咧有咩影響？落翻啲，大家留意下個腳咯，見唔見到有長短腳啊？當呢個一西咗過嚟，個盤位咁樣西咗過嚟你見下兩隻腳佢依家係垂直咁樣落嘅，你見到有長短腳嘅，係咪所以咧呢個骨架咧其實好清楚咁話俾你知，成個結構當你歪歪斜斜嗰陣時候，佢係點樣旋法，點樣西法，其實佢係因為要平衡，係一個力學嚟嘅，成個都係一個力學嚟嘅，成個結構就係一個力學。佢上身旋咗嗰邊，下身就會旋嗰邊，就會影響到長短腳。所以呢個係一個結構嘅平衡，係一個力學嚟嘅，所以長短腳唔係病嚟嘅，係一個力學因素影響到佢會長短腳，明唔明啊？所有呢個結構，當你歪歪斜斜嗰時候，保護個結構係咩啊？係肌肉，同埋有神經散布咗落去個肌肉，即係好似呢個圖咁，有神經散布晒落去呢啲咁嘅肌肉，啲肌肉就好似呢個圖咁，好似啲豬脊骨咁，佢會有啲肌肉包住個結構，目的係保護個結構，呢個一樣嘅啫。嗰浸肌肉就係一個好似個英泥咁保護住嗰啲鋼筋結構。咁但係當你咁樣歪歪斜斜，啲肌肉會有咩反應啊？身體會有咩反應啊？身體一定有反應啦，你會痛啊、痹啊、麻啊、緊啊好似佢咁樣咧，佢成個背會覺得唔舒服噶，會緊嘅。呢個位旋咗過去咧，呢個範圍咧，佢會覺得好攰嘅，個頭側咗去嗰邊，所以咧佢呢個位咧，通常呢邊咧個壓力咧就會好大噶有陣時有啲人痛咧，會頭痛會扯到上頂啊。其實真人 exactly 就係咁，呢個已經唔算嚴重噶啦有啲真人其實係好嚴重噶大家你睇下，佢唔算好嚴重噶啦，因為佢始終佢呢個位未話去到咁樣，因為一般人你見我哋香港人啦唔好講其他各地嘅地方嘅人啦，淨係我哋香港人啦，
我哋香港人大部分都係咁樣企，再加上個手機就係咁樣嚇，跟住啲年長啲都係嘅，我見過㗎啦嚇，孭住個背囊搭緊地鐵，跟住仲喺度打手機，個人已經曲晒㗎啦，仲喺度打，行路已經係西下西下，跟住我個頭就係咁樣，你見到係咪好老啊？我今日冇嘢係咪好老啊？真係好老嘅，但係如果你呢個位正常係挺翻上嚟㗎嘛，挺上嚟跟住個膊頭就打開佢咯，之後基本上就係唔使用力嘅。有陣時我哋挺咗上嚟之後，當你膊頭頸覺得好攰，喐下佢啊，俾少少力好似抗空咁喐下佢啊，呢個位挺上嚟，跟住兩邊喐下佢啊，係啊，唔會 over 㗎，挺盡佢都係咁多㗎咋，唔會 over。當你一挺上去，個盤骨好自然翹起㗎，pat pat 翹起，個盤骨係前傾㗎，因為呢個力學嚟㗎，唔使拗㗎，與生俱來係咁㗎。但係我哋如果倒轉咧，咁樣接咧，我接到走晒位都得㗎。但係如果我咁樣咧，係唔會 over 㗎，唔使擔心話我太過會唔會 over，唔會㗎。挺翻上嚟啦，你個胃挺翻上嚟啦，係成個腰嚟撐個上身㗎，唔係靠個 L 翻嚟撐上身嘅，個就咁樣去到老就係咁，行路就西下西下，行路就西下西下，撐上嚟啦，成個人都後生晒，跟住再俾啲喐下佢，兩邊喐下佢，呢個胸位俾少少力，肩胛位俾少少力喐下佢，個胸肌已經漲咗上嚟嘅。但係如果我長期咁樣咧，我呢度肌肉會萎縮嘅，成個背部肌肉萎縮，再多少少咧，有啲人50肩就係因為個肌肉萎縮，同埋唔係淨係上邊噶嘛。如果我哋咁樣咧，令到個腰位亦都係影響個盤位，就會影響腳噶啦，腰盤就會影響腳噶啦。又好多時候就係膝頭冇力啦，髖關節萎縮啦，髖關節嘅肌肉萎縮啦，或者兩邊個肌肉萎縮啦，又或者可能腳鎖啦，喐唔到啦。通常腳鎖都係因為髖關節肌肉萎縮，所以身體唔俾你喐。上邊一樣嘅啫。當你50肩，你留意下，你就係好嚴重嘅寒背啦。咁但係所以就係話，我哋有痛痹麻呢啲感覺其實唔係壞事嚟嘅。如果你冇痛痹麻呢啲咁嘅，你冇感覺嘅話，你冧到七彩，你可能坐輪椅噶啦。漸凍症啊、肌失症啊、坐輪椅嗰班啊、冇力企嗰班，佢唔痛噶啦。好似你見老人家熬晒，成個人熬晒、曲晒，你問佢痛唔痛？佢唔痛噶啦，不過冇力噶啦，隻腳兩個腳都 O 型腳噶啦，膝頭都冇晒力噶。點解會咁啊？就係個身體個邏輯反應咯。講嚟講去，其實人嘅邏輯反應、身體嘅邏輯反應，痛痹麻係信號，佢會令到你肌肉失效。當你肌肉失效嗰時，你可能四肢冇力，或者成個身冇力。咁就係當你一弧度一上翻嚟之後，你個肌力就會回復翻嘅。我唔係同你講笑嘅，係噶。呢個係人類身體本身嘅邏輯性反應，但問題人類連呢個邏輯性反應都摸唔清，以為肌肉係連，痛痹麻係根源，將佢撳熄佢，永遠撳熄佢之後，你嗰個問題始終仲喺度嘅。落頸背腰啊、針鋒神經，我講嚟講去，呢兩樣嘢其實全部係將你個神經 de-act 咗去，等佢冇反應。你啲肌肉唔識反應，長期係咁會點啊？長期係咁，你就會開始變冇晒力，再多啲你就會變漸凍人。所以依家好多漸凍 case 點解啊？就係因為長期同佢撳熄咗個身體嘅 logic 反應、神經反應，肌肉全部失效。唔係淨係肌肉，唔係淨係痛痹麻咁簡單。佢會影響你嘅乜嘢器官㗎，所以點解有人突然間器官衰竭啊，突然間肺積水啊，突然間兩個腎左右腎衰竭7、8成啊，係不明原因啊。
你睇翻你自己嘅姿勢，通常呢個人嘅姿勢一定好差㗎。你留意下含胸姿勢，個個唔以為咁樣舒服啊，害死你！你到老嗰時候，再唔使到老啊，依家年輕化㗎啦。我話俾你，30-40歲已經好大問題，有啲已經係開始漸凍，因為年輕化，個個睇手機，又唔運動嗰班。通常第二就係由細到大，周邊嘅人姿勢就係咁樣啊。所以有陣時話有啲教太極嘅師傅去到60-70歲，點解個個都冇力嘅，冇氣冇力嘅？其實因為佢教太極嗰個含胸姿勢，佢唔識收息。當你做完呢個太極練完之後，你上翻嚟啊！你正常係要上翻嚟嘅，係正常係要上翻嚟噶嘛？你個弧度本身就唔係咁樣設計噶嘛？你個弧度本身就係要咁樣設計噶嘛？咁你咁樣設計咧，成個身體個邏輯反應，肌肉嘅反應就會好咯。肌肉反應好就會血液循環好啊，血液循環好，所有成個身體嗰個血管啊、器官啊，所有嘢都會保持良好嘅狀態。但如果你咁樣，你自己推冧佢，肌肉失效，血液循環一定有影響嘅。跟住成個人會旋嘅，我頭先講咗旋啦，旋到去頂嗰陣時候會影啊，唔係淨係痛俾麻啊。留意埋個頸椎入邊有個椎動脈㗎，個椎動脈咧，呢個動脈去邊㗎？係上腦㗎。所以咧，當你旋到頂到呢個位咧，某個程度上佢會影響到佢血液循環上腦啊。係啊，個動脈嗰啲血係上腦嘅。你係咪中風機會大咗啊？加上我哋亞洲人三高膽固醇，基本上好大部分都係呢個基因嘅。我哋好多都會有膽固醇高嘅。膽固醇高，再加上冇運動嘅話咧，你個血管唔暢咧，成日積脂咧，再加上你嘅姿勢咧，你個中風機會個比率係非常之大嘅。咁點解？其實我哋講嚟講去就係好簡單一樣嘢。第一，我哋要認清我哋自己嘅責任係做咩？我哋做人呢個軀體，今世呢個載體，個人一樣噶啦。其實咁我哋可以做到啲咩去保護自己呢個身體咧？就係第一就係姿勢啊，因為我哋華人啦，我哋華人嗰個肌肉係好鬆嘅。我唔講其他亞洲人，淨係我哋嘅華人我哋華人嘅肌肉係好鬆嘅要復位唔使大力㗎，因為身體有個趨勢會翻去位，我哋只係帶住佢去得㗎啦，游下已經復咗位嘅。唔需要冇用㗎，嗰啲係拍骨，嗰啲你見佢歪，你呢個歪去執，咁樣執法咧，個肌肉上唔到嚟嘅。佢呢個人繃繃緊緊嘅，只係繃緊嘅咋一路死死實實咁嘅咋，佢唔舒服嘅。呢個人係完全唔舒服嘅。係點樣為之舒服？當個肌肉上咗嚟撐翻開佢之後，呢個人係會覺得成個人鬆晒。係靈活嘅，每一節都係靈活嘅。要企係企，唔使用力就已經企直嘅。只要佢保持到個姿勢，只要為上腰部挺上，只要佢保持個姿勢，成個腰嚟撐上身，個盤骨係前傾 pat pat 係趌起嘅，咁咪 OK 噶啦。全世界民族，你留意下啦，冇人好似我哋咁嘅。你有冇見啲鬼係咁樣？你有冇見啲我哋啲印巴裔嗰啲朋友，香港好多啊！你有冇見佢係咁樣？佢哋唔會咁嘅，佢唔舒服㗎，呢個位唔舒服㗎，所以佢哋一定係咁樣嘅。正常係要咁噶嘛。所以 ES Work 其實出呢啲片講嚟講去係提翻大家，我哋要正視呢個問題。點解？你行出街睇下我哋啲老長者。我同你都有機會係長者，我今年唔細嘅，我都就嚟6張啊！你睇下個10個9個唔係膝頭痛，行路就西下，跟住個姿勢你睇下，冇腰骨嘅。點解我哋中國人冇腰骨嘅？我都唔明，係咪我哋個俾周邊嘅嘢洗晒腦咧？我哋要挺翻上嚟做一個有腰骨嘅中國人啊！我哋個民族唔係咁差嘅啫，
肌肉鬆啫，我哋可以用個姿勢嚟保護自己啊！希望你正視呢樣嘢，留意翻呢樣嘢，你嘅人生先會快樂，你先會成功嘅。如果你要成功嘅，首先你個身體要成功先啦，係咪？唔係話一味操而你嘅姿勢咁樣去練，你練嚟練去話俾你知啊！你見香港人做 gym 好多都係啊手瓜好粗啊，不過鬆嘅，冇肌肉感㗎，冇線條感㗎，淨係見到一嚿嚿嘅，好似發水麵包咁啊！點解會咁啊？因為佢姿勢咯。啊，停翻上嚟啊！除咗做 gym 練肌肉之外，你都要做翻啲大運動，譬如跑步啊！你要跑步等啲肌肉結實去通紅啊嘛，因為啲肌肉要通紅，佢先結實，咁先會有個肌肉感出嚟噶嘛，你會 show 到個 muscle 嗰個線條出嚟噶嘛。但係最重要嘅嗰啲肌肉結實，唔係話外表咯，外表係其次，最主要係保護自己個身體，因為呢個身體係伴你一世嘅。係，你去到最後嗰10年8年，當你退休嗰陣時候，你個身體唔好嘅話，我諗你都幾凄涼。你揾到幾多，你就嘔翻幾多出嚟，係咪啊？所以我哋要開心啲 protect 自己，希望你做到。